Jelly 啊，11年前啦，啱啱同我個而家老婆以前嘅女朋友，咁啊就一路到而家11年啦。性格都係開朗樂觀咯，係啊，好開心嘅佢又中意黐人咯，好中意人摸，一摸就唔停啦。咁啊，一開門啦，咁見到佢撲過嚟嗰陣時咧，佢撲唔到去我人度，咁就開始察覺到佢係視力唔好咯，差咗嘅，跟住有而家係直情盲咗咯，睇唔到嘢咯。咁啊，曾經做過手術，跟住之後就睇得翻半年度，跟住就冇咗啦，冇睇唔翻咯。就一路喺柏靈頓嗰度咧有買嘢嘅，買開嘢嘅，咁跟住之後有個 email send 俾我，咁我就 send 俾我太太睇啦，咁佢就幫我報，佢就幫架姐你報咗啦，咁呢個都好好嘅。咁我哋都有真係會幫佢做 body check 啊，咁今次有個咁嘅 campaign 有個計劃，咁我係順理成章去 join 埋，咁去試試咯，係啊。姐你今次係嚟做年度嘅 body check 嘅，整體驗血報告啦都喺正常範圍入邊，包括腎臟同埋甲狀腺指數，暫時未見到要即時處理嘅內科問題嘅。眼仔方面，姐你目前兩邊眼仔已經睇唔到嘢㗎啦。佢之前因為白內障接受過手術，依家嘅情況穩定，見唔到有痛或者發炎嘅情況嘅。另外，主人亦都提到，姐你過去1年嘅耳仔同埋皮膚都有痕癢。檢查嘅時候發現耳道同埋皮膚都有輕微嘅發炎情況，較大機會係因為過敏而導致嘅。現階段我哋開始咗抗敏嘅藥物治療，同時亦都建議主人考慮下幫佢轉食低敏嘅處方糧，觀察1個星期之後睇下需唔需要作出藥物嘅調整。佢都俾咗幾個option 我嘅，注意翻嗰啲飲食啊，睇盡量避開啲致敏源嗰啲嘢食啊，試下其他唔同嘅低敏嘅處方糧嗰啲咯。